備大揭曉啊！我今日就嚟睇下喺三角洲依個毛入邊倉庫有乜嘢，由依度開始睇啦。我哋由左邊開始睇嘅。首先呢，打咗個紙琴入去，跟住打咗依啲都唔錯嘅，跟住做一個維修就咁噶啦。跟住呢，到我哋右手邊即係我哋倉庫，我哋倉庫呢，有依個紅包啊，跟住仲有依兩把槍，跟住仲有一把槓桿式同埋 AKM 同 SCAR，仲有一個標準頭盔嘅，跟住仲有一個精密頭盔同埋我哋嘅金彈啊，係啊，我有好大量嘅依啲手術包同埋護甲，仲有依啲金石同埋依啲神秘女人，同埋依啲嘢飲呢，你哋千祈唔好攞咗去賣，佢哋有嘢用嘅。有啲係手術時間同後續控制啦，有啲係負重提升嘅，漫長告別係恢復體力嘅。當然有唔同嘅飲品有唔同嘅作用啦。呢啲就有金彈，係子彈。都講到我哋紫色都有飲品咁，所以跟住呢度一堆子彈唔使睇，呢度都唔使睇，跟住呢度係啦，你睇到？睇唔睇到？嗰啲大把卡啊！不過呢啲差唔多全部都仿製，差唔多可以好多雷達控制室嘅卡，一、二、三、四個，跟住紙卡都有，係啊，紙卡都有。啲藍琴都有，跟住我仲有個金玫瑰，即6168666啊，即係666啊。跟住嚟睇下我哋第二個倉庫，嚟電動車電池，跟住有3個喇叭，跟住有護甲，跟住有依兩個嘢，跟住我哋紫色嘅唔使睇。你就知啦，跟住我有個手機啊，跟住我仲有一個價值200萬嘅風火世界盃紀念獎杯啊，跟住仲有個馬上起飛，跟住仲有個紅李王啊，我仲有威小龍同赤小梟啊，開始未到，跟住仲有呢個軍用炮彈，價值140萬，跟住仲有一個機械巨攻鋒模型，跟住發射，跟住仲有金筆啊，係啊，跟住仲有呢個名貴啊懷錶，蔡依德的懷錶啊，價值20萬。跟住呢個哋20萬嘅唔同錶，一個機械錶，一個懷錶，跟住仲有個金條，跟住座鐘，係啦，跟住仲有個閃亮亮的海盜金幣，跟住就純金打火機、白音盒、衛星電話。呢個9萬嘅，跟住仲有一個即係9萬嘅軍用彈道電腦。咁呢啲就係我而家嘅倉庫嘅嘢，希望大家唔會驚到你哋下巴去到你嘅後腦啦，驚到。咁我哋條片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